Hello，大家好，我係 P18嘅 Miranda，歡迎大家收睇 P18嘅醫學專訪。適逢咧10月咧係國際乳癌關注月，我哋今日咧好榮幸啦，邀請到咧香港港安醫院外科專科咧文子薇醫生咧接受我嘅訪問，嚟同大家咧深入咧講解下咧關於咧女士咧最關心嘅預防健康問題，同埋咧最新嘅乳癌治療方案。所以無論為咗自己定係咧身邊嘅屋企人朋友啦，呢集嘅內容咧千祈唔好錯過啦。文醫生啊，我想問下咧，好多時女士啦做乳房健康檢查嘅時候啦，都會發現啦水囊啊、纖維瘤啊或者乳腺增生喎，其實係咩嚟嘅咧Miranda，你問得好好啊！其實咧，呢一啲咧，基本上係一啲最常見女士會見到嘅問題。癌症雖然好常見啦，咁但係其實咧，良性嘅毛病我哋記得咧，其實仲更加常見添。但係嚟講咧，我哋會話咧，水囊啦、纖維瘤啦、乳腺增生呢啲好常聽嘅問題咧，其實唔係一個疾病嚟嘅，喺西方嘅國家係好早嘅時間已經會講啦。呢一啲其實係隨住女士唔同嘅年紀啦，由可能真係發育期啊，一個係生育嘅年齡啊，同埋挨近一啲更年期咧，會出現一啲常見嘅變異。嗱，記住係變異喎，唔係一個毛病。當呢個變異係嚴重嘅程度比較高嘅時間，我哋先劃分為一個毛病嘅。咁所以嚟講，大家女士就唔需要太擔心。當聽到水囊啊、纖維瘤呢啲係咪會變癌症啊嗰個狀況啦。咁如果我哋真係檢查嘅時候啦，發現咗咧呢啲纖維瘤嘅時候咧，其實應該點樣處理咧？究竟同佢共存啦，定係要即刻做手術處理啊？當然啦，我哋先要了解翻呢病人嗰個本身嘅病歷啦。我哋話影像嘅檢查嘅可疑程度，頭先我哋所講過啦，啲纖維瘤啊、水囊啊、乳腺增生其實唔係一個毛病嚟嘅。當然唔係一個毛病，我哋未必需要做一啲好入侵性嘅方法攞走咗佢。咁但係咩情況之下，我哋需要真係留意有其他嘅治療方案呢？當然嗰粒粒啊結節嘅形態都好重要嘅。例如照出嚟嘅時間，你發覺佢觀察越嚟越大粒喎。咁當然我哋就需要做翻一啲正常其他嘅檢查，可能需要做抽針嘅檢查啦，甚至我哋可能做手術切除咗佢。咁但係嚟講，如果維持不變嘅，我哋都發覺呢一啲良性嘅結節其實唔係好需要話真係做一啲入侵性嘅步驟嘅，只要觀察住佢冇一個明顯嘅改變嘅，其實可以共存嘅喎。今日咧多謝晒文醫生啦，咁詳盡嘅分享，俾我哋更加了解到啦，乳房嘅健康問題咧，絕對唔可以忽視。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咧要做好定期檢查啦。如果咧不幸確診嘅話咧，記得及早治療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歡迎 like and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有任何問題咧，歡迎留言俾我哋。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健康資訊咧，記得 follow 我哋嘅頻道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